有時候好嘅傳統係值得以保留嘅，但係有時候打破傳統亦都唔係一件壞事。好似呢間屋咁，我哋而家係身處呢間自建房嘅4樓，4樓我哋先層做咗我哋一個廳嘅一個位置。以前我哋廳呢，一開始嘅第一代版本就做喺1樓嘅，第二個版本就做喺2樓嘅。點解做喺2樓呢？因為1樓超濕多蚊蟲鼠蟻。個而家我哋已經發展到做喺4樓一個廳啊！呢個位置真係採光好好。做喺4樓個廳有咩好處呢？採光非常之靚仔。咁啊，第二，因為我哋一家人平時聚嘅時間比較多，都喺廳嘅位置睇電視啦、玩啦、朋友過嚟接待啦，所以4樓嘅採光好就係其實係用得恰當好處嘅。過嚟呢間屋咧係100方大電梯嘅，4樓就我哋一個廳嘅位置啦。我哋衝上開始往下睇，呢間屋好多設計亮點，真係大家會值得去參考。親身自建呢種設計，又是挑戰我哋嘅一個自建房嘅一個設計風格啦。我哋喺廳上咧就係我哋一個5樓啦，5樓就係一個大花園嘅位置。我哋睇得到呢個5樓，先層5樓就我哋自己可以用。其實喺4樓上咧5樓都係好方便。以前我哋嘅廳喺1、2樓嘅話，其實我哋上咧頂樓嘅過率咧就好低嘅，依家咧就往往就變得提高咗頂樓用嘅一個使用率啦。我哋睇下下面啲房間，呢間屋設計咗6個房間，其中有5個大嘅套間房。我哋而家落去3樓呢邊睇睇，走樓梯吧，健身一下。呢個樓梯佢真係做得採光可以啦，呢塊咁嘅窗係保證呢個樓梯嘅一個採光嘅。呢間屋入得到車，有車庫喺1樓呢邊，我哋可以睇得到。佢呢度咧就係3樓2個主套，呢層咧可以俾父母呢邊住，呢個主套，呢個係大套間房嚟嘅。隔離呢間咧亦都係主套，呢個咧就真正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帶一個陽台，佢呢度嘅一個衣帽間，4排衣帽間夠你使啦吧？我哋帶一個大嘅衛生間，呢個主人房應該約莫計都有大概50個方左右啦。我哋下邊仲有3間房間，你小朋友多嘅話冇所謂，呢間都可以滿足你嘅要求。呢間屋嘅設計風格真係舒服啊！我睇到咁多間自建房，呢啲自建房真係舒服。嗱，呢層咧就係我哋一個3間套間房，我呢度其中一間。哦，呢邊咧就係我哋另外一間嘅套間房。第3間套間房喺度，連埋呢間套間房，我已經係有5間套間房啦。係咪夠使咧？仲有空間下邊，但下面嗰間咧可能就做功能房或者係雜物房啦。因為我哋主要有5間套間房，其實已經夠使嘅啦。我哋呢翻地面嘅位置，地面我哋都係做咗一個車庫，呢度就係一個大嘅車庫，停2堆車係冇問題嘅。我哋入戶喺呢度，呢間屋外立面真係好好睇。好啦，俾張圖片大家睇睇吧。個1樓呢度咧亦都係套間房嚟嘅，個1樓呢度咧就做一個供樓房啦，可以吧？佔地100平方，有興趣過呢邊睇睇。